Day One 到埗已經係夜晚8點，我喺七仔拍咗4塊雞扒，然後就搭特快出市區，大概1個鐘頭，之後就即刻衝去酒店 check in。呢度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啦，但係超級細間，我都費事做開箱。我而家會行20分鐘到去當田，途中有啲咩好食似係想食咧？就嗰間90蚊，香港買咧132，唔緊要，都係你俾錢。頂。咁夜喺銀座乜嘢餐廳都冇開，所以求其食嗰啲嘢就預備聽日密密麻麻嘅行程啦。由於我哋住得好近咧，我哋直接就嚟對面嘅築地市場食個海鮮早餐先。而家排緊隊食呢個 tuna steak 嘅。你want buy DJI？ 想買 DJI 啊佢話。即係有啲似吞拿魚加牛扒咁，我覺得有啲係鹹咯，又係 OK，但係都幾飽。其實淨係食完呢個。咁我哋冇乜特別做攻略，純粹食翻上次覺得幾好食嘅街邊小食。點解大嚿又唔得？唔係我驚食唔到其他嘢。3000円嘅黑毛和牛。開始，但係嗌得太多啦。食完呢個又可以 pizza 飽晒，好彩啱啱唔使排咁多啫。食到飽晒就去今日最期待嘅景點明治神宮外苑睇銀杏，滿心期待行緊去呢個景點嘅時候，聽下我女朋友講咩。好靚，呢個都唔靚。可能我第一次睇銀杏，加上天氣非常好，我真係覺得呢度超級值得嚟，超級後悔冇帶相機。呢部嘢係咩料？屌！如果女朋友覺得呢度唔靚唔緊要，我哋仲有下一站都係睇銀杏加紅葉嘅代木公園。我諗住喺明治神宮外苑睇完之後咧，就直接去涉谷行街㗎啦，睇香水啊嗰啲啦。跟住發現原來經過原宿可以落去代木睇多次同景色嘅銀杏，所以落咗車行咗2分鐘就到啦。我覺得如果係要靜靜地好舒服咁樣行去睇銀杏嘅話咧，就一定係嚟代木公園咯。但係真係講靚就可能真係明治神宮外苑嗰度會靚啲，呢度舒服好多。明治神宮嗰度真係太多人太多遊客，同埋比較逼咯條路。呢度真係野餐啊乜都好 chill 睇下。轉戰涉谷睇一個迪士尼之後，我而家身後咧就係嘅海賊王嘅 gym， 不過唔知入唔入得嘅其實。Any one time entrance？ 啱啱咧我就 join 咗1個 session 嘅 Bragman Gym 啦，咁一邊就錄得片嘅，咁我就影咗好多相俾大家睇。關於 One Piece 嘅嘢咧，其實唔算好多，得一個小丑嘅一巴仔啦，路飛食嘅肉啦，然後有啲餅咧係貝利嘅幣嘅設計啦。其實全部機都係 hammer strength， 我覺得有認真做 gym 嘅，特別係我嘅觀眾咧，我覺得係一定唔夠嘅。最重嘅啞鈴得30 kg， 背景有啲 One Piece 嘅名場面啦，我以為會有好多 One Piece 有關嘅器具啦，但係其實唔係好多咯。即係 as 一個 One Piece 嘅 friend 見到一啲即係好 One Piece 嘅嘢喺度，我已經覺得好開心。同埋行咗成日，隻腳攰攰地過嚟做一陣 gym， 跟住精神晒。gym 完之後會食 burger 咧，一般人嚟講咧就會話係包瓊。純粹我行緊去紫香水嘅路上，見到呢個好吸引。點有冇得啊？哇，好多 juice 啊！我覺得好食過 Five Guys 喎。哦，超級油，佢想去做 gym 啫。想講而家我同佢都好眼瞓，但係我而家有呢個 Tough Man Refresh 綠色嘅。我哋而家行緊去睇東京鐵塔，已經喺六本木地鐵站行緊去啦。東京鐵塔喺邊啊？哇！你睇呢度，得唔得啊？哇！要衝出去霸位喎，而家喺度。我諗係第一行。一陣啲人就會衝出去。我覺得好搞笑。個個喺度，一定要行出馬路先睇到咯。重點就係而家，即係我而家喺呢度啦，係睇唔到嘅，即係你一定要行出呢一個馬路先睇到係咩料咧。衝啊衝啊，睇下！係，但係今日唔知點解個塔唔係紅色咯，都 OK 啊。OK 啊，唔使再嚟啊，係嘛？係啊，就得啦，我影到啦。哇！呢度好靚喎，呢度都睇下上面。邊個？坐喺度睇下啲人衝出馬路先。喂，個綠燈得10幾秒嘅啫喎。接近10點啦，我哋嘅時間管理好差，所以又要食頹飯。就係因為晏晝食嗰個 burger，其實我而家都唔肚餓咯。我哋今日咧係嚴重嘅購物 day，有啲物慾嘅朋友應該會中意嘅，但係如果你淨係想睇嘅話，呢一日咧係可以完全 skip。我而家已經喺銀座酒店行10分鐘嘅路程已經到咗啦，咁我哋先求其坐低食啲嘢。咁今日嘅任務咧就係我會買個包包俾我女朋友嘅，因為佢上年啱啱考到個專業資格，佢冇要求我買，佢亦都冇買開，純粹想買啲嘢慶祝一下佢達成呢一個 milestone。但係因為佢未有 target 咧，所以佢喺 IG 度揾一啲 reels 啊，話推介埋 shopping 嘅店俾我。咁呢一間係 Brand Off 其中一間。
我哋第二間 bookmark 咗咧就係呢間阿魯，睇下入邊有冇嘢睇。啱啱唔係好睇得啱。咁呢間主要就係 Hermès、Van Cleef、Chanel 同埋手錶。18萬啫喎。啫喎，哇！5396啱嘅真係，哇！飛絲上年新出嘅熊貓，睇完兩間都睇唔啱之後，我哋而家決定直接去 Dior 嘅正店度望下。然後途中經過 Celine，睇咗幾件都仲有少少 defect，所以先冇買到。原來隔離就係 Dior 啦。Go！其實日本買奢侈品一般真係比香港平不少。我女朋友真係好眼利嘅，又見到有 defect 了。我哋而家已經去到3.9啦，先買完個包包，而家仲要去退稅，應該都4點啦。啱啱同女朋友睇嗰間 Dior 咧，就喺松屋銀座店，喺同一個商場嘅1樓咧就有 No Shop。咁我而家4點喺銀座先走啦，要再去中野，再去下北站，堅持等住去埋呢幾個行程。一嚟到中野站已經有買錶廣告啦，基本上一出中野站咧，直行咧去到呢度 Broadway 就係睇錶嘅地方啦。係直接上3樓，1樓嗰啲係全部自己錶。咁呢間係其中最出名嘅一間錶鋪，叫貴吉呢間嘢，我入去望下。好多上年新出嘅錶款呢度即刻已經有啦，1908啦，黃金嘅 Le Monde。好多人都以為日本買錶會平啲，其實唔係啊，同沙龍香水一樣，都係香港買平啲。依我觀察係朗格喺日本會平少少啫。啱試嗰隻 Jumbo 好心動，42萬，但係我喺香港其實見過呢一個年份係 around 38，買錶都係香港抵啲嘅，講真。因為呢一間其實都係好多嘢行嘅，之後仲有一間叫 Jack Road 會比較多 heavy hitters 啦，貴嘅由 PP Grand Complications 去到 Tag Heuer、Omega 都有嘅。瀨嘢而家寫住15300，好中意。最後竟然唔係喺 Jack Road 啊貴吉嗰度留一排，最耐係喺啱啱呢間嘢度，因為其實我係想睇 AP 嘅，跟住佢哋幾間嘅 AP 選擇都唔多啦。而家睇到6點，衝去下北站。Go！其實我本身係想係大概黃昏嘅時候到咯，今日行得太耐啦，跟住所以而家係已經7點幾。我而家想食一間嘢係牛肉三文治，大概8點就收啦，而家衝緊去。Last order，take away 應該係拎出去食，超巨嘅牛肉三文治。呢度佢好似係話450 gram 嘅牛啊，超多肉啊，佢量好夠咯。我哋而家去一蘭，因為佢話啱啱嗰個太難食。好難食。依個肚先而家。可能係個三文治太多肉，咬幾啖之後真係有啲膩嘅。食完一蘭之後買啲藥妝，翻到去10點，預備聽日去川越。第3晚嘅行程主要就係喺川越，然後夜晚咧 book 嗰間餐廳。而家去到川越咧，已經係大概1點嘅時間。我哋仲要排一間幾出名嘅鰻魚飯店，仲要20分鐘嘅路程。我哋終於行到嚟想食好耐嘅小川谷啦，然後佢話係臨時休業喎，點樣？而家揾第2間餐廳食，唉，哭咗。啱啱都見到好多人嚟係經過喺度睇，揾第2間。啱啱嗰間咧就係有200年歷史嘅老店咯。佢本身係逢星期4唔開啦，跟住今日星期3，所以我本身係 expect 係嚟到嘅。我哋而家先嚟呢個紅野神社行一行呢個景點之後，先再去揾嘢食。哇！你係第2勁啊！好嘢！好嘢！佢係摸金蛋咧，就係有財運；摸個竹係有智慧啦；摸身咧就係身體健康。大家可以喺呢度清洗你嘅金錢，然後再有效地使用你使咗嘅金錢。哇！你過晒都掉唔到嘅。哇！你乜都摸晒。咁我哋而家行緊去喜多院下一個景點，然後路邊見到另一間嘅鰻魚飯。原來呢間都係鰻魚飯嘅老店嚟嘅，係1982年創業，到而家嘅老字號淨係用鹿兒島優質嘅鰻魚，通過生蒸然後燒烤，而唔係就咁燒佢。咩嚟啊？哇！嗰食翻啲好嘢啊！呢餐750蚊，差唔多啊。即係平時嗰啲鰻魚咧，咪要上面好多嗰啲醬，即係嗰啲鰻魚汁嘅。佢呢個係冇乜醬啦。或者好薄嘅醬，但係就咁就已經好食咯。我覺得係好食嘅。如果你特登喺市區搭嚟川越係食呢間，我覺得就嘥。但係如果你經過又中意食鰻魚飯，試下川越最出名嘅鰻魚咧，其實都可以嘅。個份量嚟講咧，其實我係啱啱好食得晒嘅啫，女朋友係食唔晒嘅。跟住我係食咗好多，好飽而家。咁我哋而家繼續個順路行去喜多院啦。哇！好靚啊！川越大師。有鏡瀨嘢。即係我覺得呢度係咪好鬼靚咧？又唔係啊，但係好舒服咯，喺呢度行，好 chill 咯，即係冇其他遊客區咁多人，同埋好似都幾多本地人喺呢區。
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就叫藏族老街，有啲古代感覺嘅。你睇下啲 building， 再加埋呢個天氣。我哋而家沿住藏族老街慢慢行咧，咁就行埋去最後想去嘅地方係冰川神社，大概要再行多15分鐘左右。終於到呢個冰川神社。冰川神社嘅呢個鳥居係日本最大嘅木製鳥居，係出名求姻緣嘅神社。哇！呢度影相一定好靚。我仲記得行到嚟呢個位，我覺得好靚，但女朋友話呢度好陰森恐怖，所以相都冇影就走咗。跟住走嚟呢度釣魚，順路喺附近去埋呢個冰川河就走得啦。呢個好似韓國嗰個咩清溪川咁。係啊，好 peace， 翻去搭車。啱個冰川神社喺呢度啦，一轉右行，去到呢度直行入去就係啱啱個河啦。就喺冰川神社對面咧就有巴士搭翻去。我見個站咁多人咧，應該好快有車啦。我哋啱啱一睇完個河咧，架車就到啦。正，而家我哋去咗高原寺，去我哋 book 咗嘅餐廳食飯。呢間燒肉啊，我呢個先啦，蘋果粒。我遺壞咗嘢，我仲要唔食內臟。翻譯咧，佢就話係咩荷爾蒙唔知乜嘢肉啦，不過點都以為正常嘅牛肉啦，點知全部都係內臟。所以而家加咗個和牛，希望係 OK。終於有啲睇得下嘅嘢啦，頂！呢啲先係肉嚟㗎嘛，頂！呢間餐廳咧係我女朋友 send 俾我嘅 reels 入邊，睇落好似好食嘅餐廳，或者其他 KOL 推介嘅餐廳俾我啦。但係唔知點解成日咧，即係唔係話一定唔好食，但係咧每食10次，好似有5次都服嘅，8次都服添啊！所以我而家覺得其實不如真係以後 walk in 求其喺街度見到有咩食咩，好食嘅機會率可能仲好食過我哋推介嗰啲。我諗灰嘅而家。食完飯之後嚟到呢個純情商店街，行下藥妝攞下蛋飲。最近呢包嘢好多人喺 Reels 度推介，就 OK 嘅。呢一個朱古力咧，係我試晒所有 Seven Family Mart 嗰啲嘅話最好飲。OK。咩啊？要唔要抽埋佢咧？你4個俾你抽到3個唔同嘅，你仲想點啊？我哋今日係去輕井澤啦，跟住我哋搭到去東京站，發現原來係要買每個人大概250蚊嘅車飛啦。哇！呢度真係啱啱一落車已經覺得好靚啦，亦都好似有好多人嚟呢度滑雪啊！你睇下呢度，我而家就喺輕井澤嘅 Outlet，呢個唔係我哋必要去輕井澤嘅一個景點啦，但係因為我哋嘅團友要去雪鼠啊，所以就入咗嚟借個廁所啦。嚟緊呢2日嘅行程咧，都係會同一個電燈膽一齊去玩嘅。不過咁啱我朋友呢段時間一齊去東京，冇紅葉喎，都冇。點解啲紅葉落去？好枯葉，都知咋。但係啲雲好啲雲好靚喎，你睇下啲倒影，你睇下啲倒影。我見到啊，我哋行下咯喺度。呢度幾靚喎，我覺得。我係拜走完輕井澤之後，你喺度攞住一塊扮葉，跟住之後咧 P 晒啲紅葉啊！所以拜走雲長池啊！睇下啲鴨仔。好啊，好收到你。我哋而家去石之教堂。我有睇過咧，就係話如果有人喺嗰度舉辦婚禮咧，就入唔到噶啦。所以有人都係撞下彩嘅，其實都係有人喺度影婚紗，好似唔入得去入邊咯。睇嚟我哋可以好快就直接去嗰個 Outlet 咯。個職員話俾我哋入去2分鐘望下，但應該唔入得去。我哋而家可以行去另一個教會高原教會，之後咧好似話2點10分，即係大概20分鐘後咧翻去咧就可以入個教會一陣咯。睇下可唔可以入到去先。都啱入到去係唔可以影相同埋錄片嘅，所以就咁入咗去感受一下，好舒服咯，好似俾人洗滌咗心靈咁。大概去到呢個位左右咧，佢哋就叫我唔好影啦。呢度咧就係佢哋個出口嚟嘅，出咗去先開始影翻。但係最靚係喺入邊。一致認為呢個石之教堂係成個 trip 最靚嘅景點，一定要嚟。但係唔一定入到去嘅。啱啱係前面有條友問下，可唔可以等一陣，會唔會有機會入到去？跟住就話20分鐘後會開，跟住先入到去。哇！入邊靚到，不過唔影得相，唔拍得片，好靚。而家嘛要食刺身㗎嘛。你係咪 OK 冇咗？
我而家去緊呢個白絲瀑布啊，會比較遠啲啊，基本上一定要揸車先入嚟。呢個景點我本身係冇 plan 到要過嚟嘅，我朋友有 plan 到過嚟，所以就去埋啦。咩樣啊？服咗啊！哇！好靚啊！哇，好高嘅瀑布啊！未見過啊！我真係未見過，但係都係石獅教堂最靚係咪？石獅教堂係我覺得暫時呢個 trip 最靚㗎咯。我 feel O K 啊，靚唔靚啊？靚喎！靚啊！真係啊！唔靚咩？靚靚啊！呢個位好多人掉啲錢入去，比較特別嘅位就係佢哋喺啲水喺啲石度滲出嚟。呢個唔好睇個天咁黑啊！而家只係5:23，我哋行歐嚟行多1個鐘就走啦，翻市區東京。會唔會太大啊？你喺呢度？唔係呢度仲靚過啲景點喎。哇！真唔真啊？佢呢個環島每個 brand， theory 喎，你有冇地圖睇下有啲咩 brand 先啊？一定行唔晒㗎喎。最後揾到間 Burton 行1個鐘就走咗啦。呢間應該係成個 trip 最好食嘅，呢塊牛我見到都記得係超級好食。最後全台都 encore 咗一次。如果你咁嘴刁咧，你都覺得哇好食，咁我哋就全台每人嗌一個嘛。呢間係我哋喺 Tablock 揾環車地點附近嘅一間餐廳，喺東京站，真係好好食。呢個咩嚟㗎？呢個都幾好味。我哋呢度嗌咗咁多，應該1400到咯。今日去迪士尼 full day， 上次去完 Disney Sea 直接係 cut 咗香港張金卡，因為覺得日本實在好玩太多。我可以放。香港個城堡好似靚啲。你講。想講呢個位勁似香港迪士尼咯，咖啡杯、旋轉木馬、世界真細小嗰度，哇！前面仲係小飛象。サンディクローズがやって Rings of power, the scent of mystery. 我哋擺得個袋下面一定係雞雞地嘅。我個頭都冇亂到。奶奶地嘢喎，喂！哇！喂！哇！大鑊！喂！哇！哇！呢個好玩喎，好玩！我一開始以為呢個觀光嘅啫。哇！濕晒！啊！濕撚晒唔使驚，海底奇兵。係咪因為我哋你兩個都樣？我唔見咗，我唔見咗其實。係個樣。好靚喎！哇！你個名嚟㗎 Yeah, same thing. ？Special 啊！你咁樣係咪影相㗎？我唔係。哇！何太啊！靚唔靚啊？靚唔靚啊？靚啊靚啊靚啊！有敷衍啊 ！Oh my god！ Oh my god！ 呢個哇，我覺得呢個襯340，340高。影得好靚啊！哇！
睇得明啊？好靚啊！你睇講嗰啲咩啊講嗰啲咩啊你睇唔明咩？我覺得 Disney Sea 同埋大阪環球影城好玩好多。最後睇埋煙花影下聖誕樹就走了。拜拜。本身想去翻琴日呢間食嘢勁多人排隊，就去咗附近都評分高嘅餐廳食嘢，都幾好食。而家啱啱退完房，又去築地食個早餐先。想講我好耐都冇食過意粉啦，得蝦就太冇營養啦。好嚟到呢個新御茶唔知咩水嘅站啦，喺 B5 出口呢一條街直行咧就已經係好多滑雪嘅睇。如果你想買啲滑雪用品咧，就可以過嚟。咁我即係唔夠1個月後就去北海道，所以今日咧就嚟睇下啲滑雪嘢先。呢間嘢12點先開啊，我哋又早咗嚟啦。而家9點3開，去其他鋪頭睇下先。我行咗幾間唔同買雪衣嘅鋪頭啦，咁我覺得啱啱嗰間 Sports Paradise 係最好㗎啦，因為啲店員態度好啦，而且啲款式都算多嘅，我都係比較急買嘅，因為下個月就要去旅行。如果大家有其他買滑雪裝備嘅好地方咧，都可以留言分享下嘅。最後去咗新宿站試下香水買下手信，就搭飛機啦。呢條片真係剪得好耐，但係剪科係幾好玩嘅其實。希望大家俾啲意見，我又中意睇呢條片啦。下條片再見。喺呢度咁先同大家介紹下今次呢個 trip 我帶咗嘅4支 sample， 2支咧係我想 test out 嘅，就係 Tom Ford 嘅 Black Lacquer 啦，同埋 Chanel 嘅1957 Black Lacquer 就比較重口味啲啦，1957就 chill 啲舒服啲，但係都有少少 woody soapy 咁嘅感覺。自己帶咗嘅2支咧就係 Amber Oud 啦，另一支係 Galloway。帶呢2支原因因為我女朋友中意，特別係 Galloway 最近佢好中意啦，即係其實佢都唔知係咩香味嚟嘅，不過我攞嚟做 gym 啊或者 casual 用嘅時候咧，佢都會話好香。然後 Amber Oud 咧就一嚟我自己中意，佢都幾中意嘅一個香味，但係佢就唔中意 musk oud 嘅，所以我唯有帶 Amber Oud。不過琴日喺機場見到個觀眾，所以就送咗個 Galloway 俾佢啦。咁啊去睇啊，銀行咧我就用咗1957，因為其實而家去日本係好舒服嘅天氣，香港沒有嘅秋天嘅感覺咯，我覺得係。